花姐同你講，唔好俾錢住，個 deposit 唔需要咁早俾嘅。3年之後再參加呢個實體活動係點樣呢？原來好多香港人仲想嚟英國留學，而已經我哋係收緊2028 UCAS Enquiry。爸爸媽媽覺得個小朋友成績好 therefore 你應該係 study medicine， 而你冇呢個 character， 就算你成績點好都好啦，其實你喺個 interview stage 咧，亦都已經俾人兜出嚟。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升學界花姐 channel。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明報教育展，係而家咧就係我哋嘅 booth set up 時段啦。喺我哋咧就今次咧就係 booth 28，呢個就係我哋個 booth 啦。本就係我哋嘔心瀝血嘅書啊，咁裏面有晒咧成個升學嘅時間表啦、流程啦，咁裏面仲有晒咧我哋唔同嘅服務內容啦，我哋嘅一啲 case 嘅分享啦，咁平時可能喺 YouTube 度就冇咁多，我哋就整理晒俾大家啦。快啲嚟攞啊，數量有限啦！如果你而家睇呢條片好想要呢本書啦，咁你就可以咧，仲有7月18號嘅 talk 咧係可以嚟嘅。咁我哋就好努力執緊嘢，咁啊聽日再見。我哋而家咧就喺明報教育展嘅第一日，開咗波唔夠1個鐘啦，都算人流 OK 嘅。我哋同大家兜個圈先，好會咧係喺嗰邊啦，就會做呢一個 talk 嘅。仲有1個鐘我就上台㗎，咁啊陣間再見。今日咧就係我哋一個小小嘅講座嚟讀大學咧，我哋大概咧都係分5個 stage 嘅。最緊要，我覺得就係大家清晰嗰個遊戲嘅玩法。花姐同你講，唔好俾錢住 ，shop around 睇清楚先至好俾錢。個 deposit 唔需要咁早俾嘅。Day 1嘅明報教育展啦，就完成咗。呢個位置係比較奇怪啲嘅，關於今年嘅 clearing 個策略啦。咁 clearing 我哋仲有1個月嘅時間啦，咁所以咧我就叫大家唔好俾錢啦。咁都叫做到其他行家買。3年嚟都冇做過一啲喺香港嘅實體活動，由朝頭早11點咧，其實係冇斷過有人嚟同我打招呼啊。咁甚至乎係有啲觀眾我知道佢兜咗2個圈先至再嚟揾翻我，因為我哋真係有少少忙。今日亦都好開心啦，因為我哋有一啲學生呢都有嚟幫翻手啊！自己嘅學生去幫手係真係好欣慰啊，因為其中一個係跟咗我4年，好多謝我哋嘅 student helper。中國教育展呢就好多嘅香港嘅本地教育機構，唔係 agent 啊嚇，係真係譬如話理工大學 Hong Kong U 啊，我自己覺得個氣氛還好嘅。喺香港做 expo 咧係食嘢嘅問題，阿 Chloe 咧係一個叫外賣專家嚟，所以咧我哋就有奶茶啦，午餐咧我哋叫做 Sukiya 啦，我係未食過 Sukiya 嘅喺香港。聽日咧佢哋話會買麥當勞俾我食，我終於食到朱古力 McGriddles 啦，好開心啊！聽日就一路喺現場再同大家傾下偈啦。今日咧就係第2日嘅明報教育展，其實原本咧係我呢一度咧係會仲有幅牆嘅，決定咧就將佢打通。有我嘅大頭啦，係新嘅 Chloe 都係唔滿意嘅。marketing 主任咧就係話要再重新認啦，我冇乜改啊。其實我同我個樣，我哋啲同事們咧就翻工啦，係下耶，係咪有 McGriddle 啊？仲要有朱古力味啊！哦、thank you so much。我好頭痛啊！呢2日唔該，幫阿 Jenny 姐幫我買咗。Jenny 從來都唔上鏡噶咯。有人問我咧，琴日個明報之後我覺得點嘅？我覺得似一個 YouTube fan meeting 咯，大家都係嚟探班。有冇一啲新朋友認識我哋咧？今年咧就阿 Chloe 啦，就設計咗呢一個 freebies 啦。譬如話啦，裏邊咧係有一個完全嘅大學嘅資訊 planning，即係你由幾時開始要做啲咩。其實你唔跟個步驟做咧，就已經係遲咗。你可以跟翻呢本書仔嘅一個時間表啦。我估計7月18號個講座我哋會繼續派嘅。Accidentally 啦，字體咧係非常非常地大隻嘅。report 就暫時去到呢度，我要食我嘅 chocolate McGriddle， 香港限定。拜拜。
突然間就閃快到，仲有20分鐘就已經完成啦。今日係忙好多，有好多觀眾呢係同一時間落嚟啦，咁所以我只可以 say 個 hi。今日我覺得係幾 interesting 嘅，因為呢雖然呢係 for 2026年嘅放榜啦 ，the same time 呢都好多係可能係2027甚至乎係2028嘅同學仔同埋家長啦都有嚟嘅。咁啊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人，你哋有啲人呢我哋識㗎，譬如話阿 Tony 啦就 Cardiff Sixth Form㗎。你問我會唔會仲想做呢個隔年會唔會呢？因為我覺得同大家見面係一個好事，因為真係好少機會，同埋英國都唔會啦。完成咗呢一個明報教育節啦，個人係真係好攰啊！突然間好多人嚟呢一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我嘅一個小 name card 亦都係我作為紀念嘅。再參加呢個實體活動係點樣呢？原來好多香港人仲想嚟英國留學。我其實原本有個心理準備呢，可能係會比較多係一啲已經喺國際課程嘅學生會嚟問我關於英國升學。其實大家咧真係好中意做功課，好多嘅參展商嘅 target 咧都係今年即時放榜嘅考生。多人係趁呢一個教育展去揾一啲資料嘅，譬如話佢哋嘅小朋友仲有1年或者仲有2年就要去外國啦，或者可能你而家讀緊 Form 4，開始咗 DSE 課程，應唔應該走先定係應該留低？多人有陣時會問我係咪問得太早，一啲都唔做，而已經我哋係收緊2028 UCAS Enquiry。你個小朋友啱啱考完個 Year 11嘅 GCSE， 或者仲有2年已經係嚟英國升學嘅話啦，其實你已經係開始準備。我哋已經開始見到一啲 case， 其實如果你早啲揾人去 research 幫手呢，條路已經爭好遠。我今日見到有一個 case 啦，就係 Year 12，而佢揀嘅路係 either computer science 或者 medicine， 你係可以2條路一齊行嘅，不過唔行得長，因為2條路嗰個準備方式唔同。呢一個 case 俾我嘅感覺就係爸爸媽媽覺得個小朋友成績好 therefore 你應該係 study medicine。其實呢樣嘢係唔係話錯得晒嘅，只不過就係準備不足。我哋見 medicine 其中有一個好大嘅點就係你嗰個性格，你係一定要比較外向啲啦，願意同人去 communicate 啦，好細心留意人啦。而你冇呢個 character， 就算你成績點好都好啦，其實你喺個 interview stage 咧，亦都已經俾人剖出嚟。作為父母，雖然書係個細路讀嘅，咁不過亦都要清晰就係我個細路條路可以點行。今日有另外一個 case 就係佢係想做 counselling 啦。counselling 喺英國其實係一個非常專業嘅資格，咁不過好可惜喺香港 counselling 只不過係一個技能啊。我哋只可以同個學生同父母就係話，你可能要再諗下係咪咁快去讀一個咁專門嘅學位，定係你step back 去睇翻究竟你應唔應該讀其他，譬如話心理學啊。今日最後一個 case 都幾深刻咧，傾到差唔多30分鐘咧，媽咪先話啊，其實我一路有睇呢個片。呢個媽咪係因為睇中咗我係音樂畢業而帶個女嚟揾我。我一路以為咧，其實讀過音樂呢一樣嘢唔係一個做升學嘅顧問嘅條件，係非常極度十分開心。有陣時我都會企咗喺個 booth 度，好似其他人咁樣派傳單。咁不過當我見到有個 fans 嚟，其實係好易認嘅。當你有人呢係望住我多幾秒，跟住我微笑過去，佢微笑翻俾我，我就已經知道你哋係我其中一位忠實觀眾。都有好多人過嚟同我講話，我已經 follow 咗你個 channel， 阿 Eva 你真係做得好好，你非常中肯，令到好多家長係用一個比較容易嘅方法去了解成個課程，甚至乎有觀眾係由英
國翻嚟香港度假都走入嚟明報呢一度揾我，多謝大家。係咪應該為咗你哋去落區做一啲 meeting？ 好多人都會話花姐你好似一個 YouTuber， 你係咪就咁係摁腳 YouTube 啲錢咧養貓都唔夠？我都係非常極度十分努力咧做咁老本行，咁所以7月仲有星期6就會有3場嘅見面會，2場嘅 UCAS， 1場點樣去用最平嘅價錢嚟英國升學啦。之後19號就係回歸我本業監護人，就會有一啲 1-to-1 嘅1個鐘頭嘅 meeting， 之後去見一見我哋existing 嘅國內學生。咁呢個就係我今次嘅香港行程，非常緊湊。我已經俾我身邊嘅人話點解我要取得咁行，冇乜辦法啦。暑假就係咁忙噶啦。咁啊，希望大家繼續多多支持我嘅 channel 啦，大家陪到我呢13萬，亦都今次喺明報見到好多真嘅觀眾，咁啊多謝大家。今次係類似一個 vlog 形式，我又要執行李，下集再見，拜拜。